嗱，老婆又發現有好嘢，原來裏邊有章魚啊，乾嗰種啊。咁我係跟呢度一德路揾到都好正常嘅，唔難買到。嗰啲豬肺咧好腍好腍嘅，即係你幾乎係唔使咬嘅，好難夾嘅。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就係一德路，咁而家咧5點都未夠。啱先我坐地鐵過嚟嘅，超級恐怖。我今朝就10點出門口，翻去阿媽度都係咁樣。深圳咧，我哋幾次基本上都有位坐，冇錯啦，佢講得啱啦。而且嗰條仲要係幾號線啊？1號線啊？係啊，仲要係1號線嚟嘅咯喎。嗰條1號線係屬於佢哋比較舊啦，應該老城區啦嚇。嗱，呢度賣麻街，上星期我哋都喺度買粽，我哋唔行呢邊啦。上星期已經行過一次啦，我哋行下上星期未行過嗰啲。點解廣州會咁多人呢？一來街會，因為我啱先咧坐地鐵嘅時候見到好多人咧都係拉篋嘅，咁啊街會旺場啊，一德路應該都好熱鬧嘅喎。今晚咧我哋會前邊一間餐廳食飯，但係而家未夠5點，而且我仲未肚餓，咁啊帶大家行下一德路啦。嗱，對面啊全部都係賣玩具嘅。國際玩具精品廣場。咁至於呢邊咧，一直行咧就係海皮邊嘅。我哋行下一德路呢邊啦，還是係行下海味街啊都得㗎。一德路好多批發城嘅，再遠啲眼鏡城呢個。不過眼鏡城上星期大家去過，今次人大啦。喺越秀區啊！鏡頭嘅正前方咧就係海味城，海味城對面咧就係玩具城。咁而家呢個時間咧，仲要呢度係又整緊路嘅噃，好似係整緊地鐵啊！我唔知係咪啊嚇，已經唔算好塞㗎啦，係啊，你啱啲仲塞啊，仲熟得交關啊！以往咧，我哋就會喺呢度過年嘅時候買利是封嘅，咁啊原來咧唔賣利是封嘅時候咧，係變咗賣玩具嘅。咁隔離呢度啊整手提電話嘅。呢邊咧過去咧就係海皮邊，我哋行下海皮邊啦。咁啊行呢度咧仲會有海味賣嘅，咁一路行過海珠南路。至於翻到嚟廣州咧，哇嗰啲電動車，咦刺激啊！好似四圍要小心啲睇住咁樣嘅。咁啊深圳係少啲騎樓咯嚇，因為有騎樓條路就窄㗎啦嘛，係嘛？啊呢度啊賣緊乾貨海味啦。乾瑤柱啦、鮑魚啦、75頭288啦，咁啊喺呢條街路一路行嘅時候咧，你會聞到好濃烈嘅乾貨嗰啲海味嗰啲味啊，鹹鹹地嗰種味咯。一邊就賣緊海味，一邊就整緊地鐵，真係夠晒刺激啊！咁啊50頭嘅乾瑤柱啦，50頭喎。除此之外咧，仲有好多蝦啊、乾蝦啊、大沙蟲啊，沙蟲係乾嗰種啊嚇。大細瑤柱啊，各種都有嘅。咁啊，如果你想買海味咧，又俾我哋識貨嘅咧，其實喺呢度你絕對唔會走寶嘅。咁但係至於我哋呢啲唔識貨嘅咧，基本上就係最好不必啦。你睇唔睇到佢話3頭啊？早排咧，我聽收音機講咧，有人話1頭，我都覺得笑佢。應該冇1頭嘅，3頭係我壓金見過最誇張嘅。可惜我睇唔到幾錢，3頭喎。好嗱，我哋啊繼續行啦。呢條街咧啊，好多呢啲蝦米啊、淡菜啊、蠔豉啊呢啲咁嘅。其實廣州只不過係集散地嚟嘅，廣州咧並不出產呢啲嘅。好多時候佢哋可能喺其他沿海城市咩陽江啊、江門啊嗰啲運過嚟咯。喺呢度咧，除咗買到海味之外咧，你又可以好輕易咁見到啲騎樓街啦。冇我哋上2個星期咧去到台山咁密集嘅，冇江門咁密集嘅，但係咧就呢度實用性強啲咯，我覺得比台山。係啊，賣下啲菇啦，隔離又賣海參啦，刺激嘅喎。又有大花菇啦、竹笙啦、
乾蝦啦。至於上邊咧就係騎樓啊，即使到夏天啊，又或者落雨天啊，都唔需要擔心嘅。我哋喺深圳咧，咪落咗好多場雨咧，搞到好多嘢都影唔到，淨係夠膽喺羅湖區嗰度啊。廣州今日都據說會落雨，所以咧我啊醒目啊著咗對拖鞋出嚟。唔好講拖鞋啦，講翻啲騎樓啊。你睇下，佢啲騎樓上邊咧仲係有人住嘅，咁下邊嘅地鋪，而且啲地鋪咧好貴嘅。唔好以為咁容容爛爛吊把風扇啊！嚟咧呢度係養咗好多貓咪㗎，嗱我又見到隻，哇呢隻肥到呢度要養隻貓㗎，如果唔係咧，佢啲老鼠係啊，仲要養隻識捉老鼠嘅，大家睇下識捉老鼠啦，係嘛？行咗幾步咧，又見到一隻啦嚇！呢隻肥啲啊，呢隻冇啱先嗰隻咁肥，嗰條尾係靚啲呢一隻，但係就好似個頭細啲咯。唔需要貓咩？老婆講啊，深圳冇貓，你知唔知點解啊？佢嗰度老城區少老鼠，咪冇貓咯。咁啊先唔講一德路，佢呢度係有咁嘅需要先啦。而且事實上咧，其他地方都係有成日見到貓噶嘛。但係深圳真係未見過。拆咗就冇㗎啦。廣州就唔同啦，係咁㗎啦，係啊，嗰啲騎樓你又唔拆得，係嘛？猛咁講啊，邊個領導敢拆啊？想死啊！咁啊，一步之遙咧，海皮邊行下海皮邊咧，又嚟到呢度咧，長堤大馬路，我哋行邊啦？去愛群酒店睇下嗱，不如愛群酒店就係前面真光學校。嗱，既然嚟到得差唔多旅遊區，又睇下酒店啦。銘泰酒店啊，錦泰酒店。呢個就遠啲，近醫院嘅勝利賓館呢啲就唔講啦。咁貴㗎？係啊，哇！勝利賓館早幾日睇都仲唔係咁嘅價㗎喎，西關10鋪800，係啊，反而華夏平喎。性價比最高㗎啦，反為。啊，城市便捷酒店就係我哋上次住嗰個牌子咯，全季哇700幾啊！我哋上次深圳嗰次都700幾啦。呢間我上星期行過咯，就喺嗰個銀記嗰度對面㗎，爛鬼溶嗰度嗰條路啊！我講唔係講人哋間鋪啊。都咁嘅價錢喎。不過咧，呢個係唔係話真係華夏算抵啊？華夏算呢個廣交會價嚟嘅。我哋嗰日住嗰啲連鎖酒店都7嚿啊，喺深圳。好啦，錦泰酒店咪呢度咯嚇，就係呢個啦。呢度算平啦，400蚊，幾就腳啊！好，我哋繼續行下前邊呢度，點解封住咗嘅？係好似係學校嚟喎。未放學，真光中學，我記得好似係嘛？嗱，呢個咧就係啱先我哋喺手提電話見到嗰個城市便捷酒店啊，咁咧就喺向愛群，唔係向群，愛群大酒店隔離。好，我哋繼續行前邊就係孫逸仙醫院啦。咁啊，繼續行前邊咧，大鐘樓好似今日有個展覽㗎。就算咧今日天氣不是那麼好啊，隨時準備落雨嗰種咧。都有啲發燒友啊，或者遊客啦喺度影相嘅喎。因為佢過到嚟呢度，長堤好多嘢。愛群大廈位置幾靚啊，又喺珠江邊嚇。廣州咧好啲嗰啲建築物都喺係喎，話唔定今年有龍船嘅咯喎，舊年都未啫，今年搞翻佢啦嘛。我就試過有一年咧喺大同酒家嗰度睇嘅，咁好難 book 位，要熟人先 book 到位嘅。但係大同酒家已經冇做啦，搬咗珠江新城。咁我認為咧，如果你翻到嚟廣州啊，想領略下海皮嗰種感覺嘅咧，其實呢個位置都唔錯㗎。佢零零舍舍咧凸咗出嚟㗎。咁一邊咧，你又可以望下呢個長堤大馬路嘅愛群大廈啦、愛群大酒店啦，又或者咧，你再行前少少，大鐘樓都可以睇埋嘅。不過咧，由於準備落雨啦，我哋擔心落起雨上嚟好麻煩嘅。而家我哋就去食晚飯嗰度。
我哋真係好彩啊！喺臨濕個身之前咧，就上咗嚟餐廳呢度啊，又係呢種老餐廳，佢叫做海鮮街菜館，就喺個騎樓下邊食㗎啦。外邊咧呢度就係騎樓嚟㗎啦，再晏啲都冇位㗎咯喎嚇！又嚟讀下餐牌先啦。首先咧，廣州人梗係要食雞嘅，不過我哋唔食啦。不過咧都講下50蚊半隻，咁啊就係食得雞嘅，有鴨有鵝㗎啦嚇。138半隻，佢係酸梅子薑焗鵝，得2個人唔會叫呢啲大菜嘅。咁呢個我係考慮中嘅，係嘛？秘製鍋上叉燒，又或者豉油黃鵝雜50蚊，叉燒38。咁啊，再將餐牌翻過嚟咧，茶樹菇炒牛肉啦，我好中意食茶樹菇啊。紅油牛展啦，中意食辣嘅呢道菜好啊。鐵板嗱，細個咧成日食鐵板牛肉嘅，呢度都有。咁佢價格咧就48蚊，各種做法都有啦。咁啊，再嚟就魚啦，馬鮫魚，鱸魚，咁啊各種都有，最貴55啦，最平就鯪魚餅啦，28蚊係一打。咁呢度咧係飲湯嘅，每圍都必點飲湯嘅。我哋飲豬肺湯係嘛？嗱，湯咧呢度咧就所有燉湯不能單點嘅啊！第一個佳餚鮮人參燉雞啦，川芎白芷呢啲係頭痛好啊，魚頭啦38咋，係咁啊燉雞啦，海底椰呢個咳好啊嚇，咁啊苦盡甘來涼瓜清熱呢個非常清熱，30蚊一煲咋。咁我哋係揀咗呢個嘅金銀菜燉豬肺湯，應該係菜乾同埋白菜吧嚇，豬肺湯。再嚟咧，我哋係想點一份果汁豬扒，35蚊就夠晒抵食喎嚇！大豆芽炒豬腸啦，仲要係土豬腸啊，又或者係枝竹蘿蔔牛腩都係53嘅。咁啊，至於呢邊仲有其他啲小菜，譬如話蝦啦，40蚊一例，咁啊齋都有喎，28蚊，真係唔貴嘅。其實咧，除咗個湯我哋知道係嚟呢度必點之外咧，其他菜式咧我哋都嚟喺隔離台嗰啲食客啊，佢哋點咗乜嘢，咁我哋知道原來嗰味靚喎，咁落單。嗱，我哋2道菜咧送咗上嚟啦，最核心咧就係呢個燉湯，哇外邊有呢啲紙嘅喎嚇，睇見係一紮白菜，哇呢啖湯好嘢嚟嘅。咁啊再嚟咧，果汁豬扒都到埋啦，果汁豬扒到埋嘅同時咧，白飯亦都到咗啦。至於老婆咧就喺度撈緊豬肺，我夾翻啲白菜先啦。嗱呢度咪有豬肺啦，幾多嘅喎？豬肺，嗱我摷落個底嘅筷子未食過嘅，多豬肺喎，30蚊咯好似，30蚊就呢兜湯，係嘛？就算啲湯飲唔晒，你都食晒啲菜，佢都已經值回票價啦。即係啲豬肺咧係炒過再嚟燉，洗乾淨之後，不過係豬肺好麻煩，原材料啊平啊，人工啊貴啊嚇。你切咗之後再嚟炒，白鑊炒啊！嗱，既然老婆講得咁好，又睇下係唔係啊嚇？我夾件俾大家睇下先啦，係咪？真係喎，嗱呢個燶咗啦，係咪啊？真係喎，試下啖湯先啦，會唔會好熱啊？嗱，老婆又發現有好嘢，原來裏邊有章魚啊，乾嗰種啊，咁我係跟呢度一德路揾到都好正常嘅，唔難買到。不過我未必揾到，我仲有黃豆，仲有啲骨啊排骨。你唔可以整。我揾唔到，係啊，唔可以整啲飯，仲有隻大蜜棗，應該唔止一隻嘅，仲有一隻嘅，費事炒啦嚇。試條菜先啦。冇啊，而家喺度點都係廣州嘅。哇，好味，好有章魚味啊！啖湯啊，嗰啲味就係章魚嗰度嚟嘅。咁啊，試啖湯啦，係嘛？好熱啊，係嘛？啲湯。等等先啊！嗱，就算嗰個豬肺咧，炒過啲湯都係咁清。如果你攞嚟煲就會濁嘅。喺我仲飲緊湯嘅時候咧，個叉燒又嚟埋啦。嗱，就係咁樣樣啦。呢種係肥瘦叉相間嘅喎。呢個等一等先，繼續飲湯啊！湯咧，我哋就要出行嚟飲晒佢㗎啦。咁啊，至於其他嗰2味咧，食唔晒咧，打包咧，第日食翻咧都冇乜問題。尤其係個叉燒，嗰啲豬肺咧，好腍嘅，即係你幾乎係唔使咬嘅，好難夾嘅。
幾乎係唔使咬㗎。你嗰條嘢每下咁，佢就可以吞落個口嗰度嘅。咁啊又有章魚味嘅喎，又有白菜味嘅喎。你應該大嘅。嗱，豬肺就試過啦，再飲多啖湯啊！大佬炒個菜都要啊！佢唔係嗰種老火湯嚟嘅，咁啊菜湯嚟嘅。但啲菜咧又唔係好菜乾嗰種，呢啲老字號酒樓咧先揾到呢啲嘅。係啊，師傅慢慢煮，嘢收得你人貴嘅。哇！嗰啲豬肺好腍。係俾啖嗱，湯咧飲過一碗啦，接落嚟啊試下果汁豬扒。果汁豬扒咧，我好耐都未食過靚嘅啦。咁啊睇下個樣先啦，厚嘅呢種係。通常咧廣州嗰啲好食嘅飯店咧，都係喺老城區嘅，係嘛？正常嘅。有但不多咯嚇，老城區隨隨便便你又揾得到嘅。可能除咗呢間，仲有好多間嘅。嗱，外邊嗰層漿咧係仲有少少脆嘅，呢個第一個。第二咁下邊梗係有啲洋葱片㗎啦。再嚟。我都講過好多次啊，我係好唔中意嗰啲酸甜汁咧，好多醋啊！佢呢個絕對唔會嘅，冇咁嘅事嘅。裏邊嗰嚿肉咧唔會話太肥，但係又唔會話柴嘅。咬落口咧硬嗰啲咧係外邊個皮嚟嘅，就唔係裏邊嗰啲肉。裏邊啲肉咧係好香嘅。嗱，當你夾得件，哇！呢件夠大啊！試下喎，入口即化。跟住咧，再加少少洋葱，係一個餸飯好好嘅菜嚟㗎。如果咧帶埋小朋友嚟仲好啊，仲有啊，佢啲洋葱咧唔會話切到咧好大抽嗰種嘅，有啲咧係會切到好粗嘅一抽過嘅。哇！真係相得益彰，裏邊咧仲食到肉嗰啲質感，呢啲餸飯好啊。好似嗰啲粽入邊嗰啲豬肉咁嘅啦。嗱，果汁豬扒試過啦，擺住先。嗱，呢啲咧食唔晒可以留翻俾個女嘅。咁啊，接落嚟咧試下個叉燒。哇！豬咁正啊！試夠冇咁肥先啦，我哋不如呢一嚿肥瘦相間。咁佢嗰啲汁應該係後落嘅，下邊係墊咗少量嘅酸菜，要咁樣食㗎噃。今晚我哋點嗰啲餸咧，全部都係餸飯好好嘅菜式啊！呢個嗱，如果話啱先啲味餸咧，酸酸甜甜，咁啊呢咩餸咧就鹹香嘅豬扒嗰種嗰啲叉燒咧，唔好睇佢咁肥，食落口咧一啲都唔會覺得油膩。嗰種豬肉咧，肥豬肉咧，有時會有一啲不是太好嘅味道嘅，佢就完全冇嘅，似乜嘢咧？似我哋食果蒸粽靚嗰啲啊嚇，裏邊嘅嗰啲肥肉嚟嘅，但係佢唔係淨係得肥肉喎，如果淨係得肥肉係唔得㗎嘛。佢似咩咧？似地咧，我應該第一次去香港啊，咁啊我啲表哥帶我去食一款叉燒拉麵，就有少少似咁感覺，但係當然調味係完全唔係嗰回事啦嚇。質感係似嗰種嘅。咁啊，老婆研究咗好耐，究竟係人哋點煮咧？咁你梗係唔識啦，係咪？就係呢啲咁嘅家常菜咧，肥瘦相間嘅喎。呢邊睇得唔清楚啊，呢邊睇得清楚啊，係咪？整唔出呢？就算咧瘦呢部分咧，佢都唔使咬嘅，又係嗰句，就已經係化開咗啊。但係夾起身咧，又唔會爛嘅噃，係咪啊？嗱，大家都見啦，夾起身咧又唔會話爛嘅噃。其實咧，佢哋仲有好多好靚嘅菜式嘅。啱先我哋咧亦都諗過蒸肉餅，但係蒸肉餅咧，你翻屋企咧，其實並不難做得到好食嘅嚇。咁啊，唔使一定要出嚟餐廳外邊老字號咁食。但係呢啲咧就真係唔係咁容易啊。今日我哋呢三味餸咧喺屋企都唔係咁容易話搞得掂啦嚇。再食多件果汁豬扒。份量都唔少喎，嗰粒豬扒幾錢啊？35蚊定38蚊？呢個35蚊，呢個30蚊。個湯咧份量咁多，怪唔得唔可以淨係單點咁。如果淨係點個湯，一個人加個白飯加個茶位咁一餐嘅，係啊，個白飯仲平啊，3蚊雞。哇，仲有骨添喎，咁我飲多碗湯都可以打包嘅，攞袋入住咪得咯。係啊，咁靚嘅湯，唔好嘥咗佢啊嘛。個飯攞翻俾佢。哇！嗯。
咁咧，當你食到一半咧，再飲啖湯，清清你個口腔，嗰啲油膩或多或少都會有啲咁嘛，又可以再繼續食啦。個湯裏邊咧，除咗豬肺咧，仲有骨嘅嚇。煲湯啲骨咧，我最中意食嘅啦，應該係龍骨嚟㗎係嘛？除此之外咧，仲有呢啲肉㗎，呢啲肉，嗱一樣係咁腍嘅喎。哇！我哋飲到啲湯底咧，就已經發現有好多料啦。除咗啱先見到章魚腳之外咧，嗱仲有蠔豉啦，仲有乾瑤柱啦。咁係你一德路啫嘛，隔離行都唔使行就可以去得到攞貨啦嘛。咁咧嚟到呢度咧，又同大家講下嚟呢個交通路線真係非常之方便。喺呢度行到去一德路地鐵站咧，你只需要2分鐘，155米嘅啫。鏡頭正前呢個方向咧，一路咁樣行過去，往呢個方向行過去，就已經係一德路地鐵站㗎啦。嗱，我哋咧就喺度研究緊最佳遊覽路線啦，去邊度玩邊度食。第一呢度咁近地鐵站，都唔使點講㗎啦，係嘛？咁然之後咧，隔離愛群大酒店，啱先我哋睇佢房間咪好貴嘅，400-500蚊已經算平咧。愛群係幾錢話呢度？我都以為自己睇錯啊，係啊，冇睇錯，係239蚊。咁當然啦，因為佢房間係比較少，因為而家廣交會啊嘛，佢又咁平喎，所以今晚係冇房嘅。咁你哋翻嚟咧都 book 定咪得咯，係咪？咁啊，再嚟啊，你哋喺度玩夠啦，又可以行過去石室嗰度睇下教堂，甚至乎你喺一德路買啲海味帶翻去又得。如果你唔夠皮咧，你仲可以夜晚行下海皮邊，哇正啊！珠江夜遊咧，因為點解咧？外邊就已經係西堤碼頭嚟㗎啦，即係買飛就上得船㗎啦嘛。我真係念念不忘，食我唔敢食咁多啦嚇，真係始終有點熱肥味。似似啲咩咧？啱先我所講嗰種日式叉燒都唔似，似咩咧？似慢煮啊！佢應該用慢煮嘅方法嘅咩？就係呢度嘅，咬落口咧，絕對唔會話係有少少似嘅，但係就調味就梗係唔同啦。係，但係日式叉燒就佢做法都係咁樣炸住佢，跟住去慢煮咁上下形式咯，嚇。好啦，夠啊，真係夠啊！就咁煮係煮唔到呢種，你會好腍嘅。你用燒嘅辦法一定唔得嘅，咁咪變到攤嘅，係啊。佢嗰個咧肥瘦相間咧好正。嗱，我哋仲未埋單嘅，咁咧呢張單啊上邊已經寫住係103蚊，咁啊未計白飯同埋茶位咯。不過斷估嗰兩樣嘢加埋都唔使10蚊，即係101蚊搞掂咯。咁啊仲有少量係食剩，要打包嘅，留翻聽日食嘅。咁啊至於個湯咧，基本上就已經清晒嘅。飲晒呢個飽。係啊，飲晒呢個飽嘅。真係飲晒個。好嗱，我哋係食飽飽啦，就係咧小雨啊，繼續大雨就停咗啦。咁啊都好啊，有騎樓街。不過講下啱先嗰啲味道啊，最尾埋單係110蚊齊頭，咁啊少量打包嘅，咁啊抵食嘅，2道都係肉，一大兜湯。一定要點個？一定係要點個叉燒係嘛？係啦，咁嗱應該咁講，果汁豬排係好食嘅，但係常見係啦，係好食嗰種嘅。有冇好過佢？有，但係嗰個叉燒咧就真係比較難揾得到啦。我都係一個好中意食叉燒嘅人嚟嘅。咁都征服得到我，可以咁講啊。只不過真係唔敢食咁多。不過再嚟咧，喺我左手邊有2位靚女食家，咁都係哇2個人又係100啲蚊到啦嚇，好好食。啊，正如老婆所講啊，老城區咧呢啲酒樓咧呢啲飯店咧唔會太差㗎。咁然之後咧，嗱行咗幾步路啫，咁我哋已經翻得嚟地鐵站上邊㗎啦，真係好方便㗎。咁喺呢個方向過去咧，你又可以去到地鐵站前面都得嘅，又或者係石室嘅。啱先呢度食嘢咧，除咗係平靚，仲要正啊，即係好食咁解啊！嗰啲味道咧真係幾好。俾啲老街坊隨練過咁多年，咁梗係嘅，唔嘢少。而且裏邊咧坐得其實都幾舒服㗎，冷氣都夠足咯。我哋行下咧，呢邊好似有個市場喎。咁啊，我哋咁中意行市場，既然嚟到又輕輕行下啦。因為咧，我哋食飽飯咧都要散下步，咁快落去坐地鐵咧係唔得嘅。
而且咧，仲有一件事情就係而家呢個鐘數，地鐵應該係限流中，超級多人嘅，寧願落雨喺外邊行下都好過。嗱，呢度又有水果賣啦，前邊好似係賣緊魚嘅，唔知係咪咧？至於右邊應該係海珠中路小學，哦唔係，係幼兒園嚟嘅。呢個叫真光幼兒園喎。哦，就喺呢度喎，真係我成日嚟一路行都唔覺喎。鏡頭正前方咧，如果一路行翻出去咧，就其實已經係一德路㗎啦。咁啊，呢度咧又係呢啲橫街窄巷嘅感覺啊！賣下啲油鹽醬醋啊、米啊，咁啊落雨天，咁啊要小心地下多積水咯。哦，原來呢度係天成路，我哋喺度輕輕行下啦。天成路啊，窄咯，廣州嗰啲路啦，你睇下，係咪？咁啊單車道嘅啫，一條車道嘅啫。天成路啊，我記得天成路以前咧係好多光管賣㗎，咁而家就真係唔覺咯喎嚇。咁又或者呢個鐘數關晒門啦，都唔出奇。嗱，反而咧好多批發膠袋嘅地方啊，咁因為始終咧近一德路啊。咁啊一德路咧，你裝嗰啲貨啊，剩啊嗰啲，好多人嚟買膠袋啊嘛，咁咪天成路買咯。嗱，幾合窄揸車，老城區揸車就係咁嘅啦。如果我冇記錯咧，繼續往前行應該係可以去到官祿路嗰個方向嘅。可能我記錯啦，唔知係咪啊？咁同埋呢度仲有間屋咧，係五士大宅㗎。但係我真係唔記得就係邊，好似喺前邊嘅。好古舊嗰種嘅，咁啊趁住落雨天又帶大家睇下，嗱，大家睇下對面係咪印刷鋪啊，賣袋，咁袋咧同埋印刷係喺埋一齊嘅，即係你買咗個袋之後，咁你要印喎，大佬印你自己嘅寶號上去噶嘛，係咪？咁咧就嚟啲鋪頭啊搞掂㗎啦，咁啊所以點解廣州嗰啲批發業啊、製造業呢啲咁樣嘅製造業咁發達咧，就有原因。你唔使去到番禺好遠嗰啲，因為咧你去番禺好遠嗰啲咧，你係要做好多㗎。咁但係你喺市中心咧，你係搞掂嘅，話唔定佢哋啲鋪頭發翻落去番禺嗰啲廠做嘅啫嘛。嗱，經過不遠咧，我哋又嚟到呢個狀元坊啦。既然都嚟到咧，又帶大家行下啦。喺門口有個糖水鋪嘅喎，咁啊呢度一路翻出去咧，就會去到人民路嘅，係啦。咁啊一直行就人民路㗎啦。咁啊地下嚟啲青石磚啦。以前啊，如果係旺嗰陣啊，即係賣文具嗰陣啊。而家呢個時間就已經係好多人，因為今日係星期五嚟啊，個星期都要嚟一次係嘛？我就少啲嚇，但係都係要買文具都係嚟狀元坊嘅，我就少啲去革新路嘅。咁而家咧就全部變晒貨倉啦，係啊，唔知啊。買 CD 喺邊度？我裕富係啊，嗰陣冇正版賣嘅，買啲衫啊、文具係啦，咁而家咧就全部變晒倉庫啊！有啲仲要都唔租添啊！賣衫，因為附近咧好多衣服嘅倉庫，前邊仲有嗰個雪糕，麥當勞賣雪糕啊！邊度啊？喺啲巷入去裏邊都仲有嘢買噶嘛？唔知邊個位啊？嗱呢度係升平新街啦。話佢啲消防唔過關，咁啊而家就全部變晒呢啲倉庫啦。有冇印象係講佢咩？資深啊！哦係咩？未聽過。有咁樣嘅咩？咁啊而家即係你話即係馬後炮咁講啊，又係咧。如果呢度因為疏散通道啊，可能真係比較少啊嚇。如果佢裏邊真係有啲咩消防隱患嘅話，可能都幾麻煩啦。你只能咁理解咯嚇。好深嘅巷裏邊仲有嘢賣嘅嚇，係啦。咁啊呢度啊，就有隻僅餘不呢一兩個嘅賣汽水嘅地方啦。咁啊好多咧如果唔係租出去倉庫咧，就已經係啲居民自己住翻噶啦嚇。哇！嗰度仲寫住蚊地嘅，好似一本雜誌嘅名嚟嘅，前邊嗰度。咁啊，時至今日冇錯，變成13巷周邊嗰啲倉庫㗎啦。呢度仲有啊，仲寫住個商場㗎，都仲未拆㗎嗰4個字，河田商場啊，係嘛？前面係圖文商貿中心啊，咁啊呢度變晒貨倉啦啊！
啊，老婆對呢度熟係嘛？上去啊，仲有飯食㗎，有飯食㗎，好多嘅。西餐，即係嗰啲炸雞扒啊咁嗰啲咯，嗬。咩都有咯。我淨係知道行到篤就有個嗰個叫咩啊？麥當勞嗰個甜品店啫。即係近呢邊啊，嗯。所以通常都會過嚟呢邊。哦。唔係住呢附近啦，係近呢邊咯。西邊呢一部分咧。你哋咧就喺北京路嗰啲比較。係，我就北京路多啲啊。台灣區啊。咁如果一路以前咧中意行上下九咧，連我唔係經常嚟都知道，你行咗之後一直行有條路就可以去到上下九嘅。咁同埋咧最近呢度地鐵站啊，其實都係差唔多個時間出現嘅，就係西門口地鐵站行過嚟都好近嘅。好似係麥當勞嗰個位置係嘛？我都唔記得啦。我有見過麥當勞嗰啲人咧，拉住一袋一袋嗰啲奶漿啊嚟到甜品站嘅，唔知喺門口定邊個位置啦，唔記得㗎啦。係啊，大概咁上下位置咧。咁啊，今日嘅影片亦都到此為止啦。咁啊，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。趁冇雨，我哋快啲返屋企啦，拜拜。